好，各位同學，歡迎你哋咧嚟到我哋呢個數據比賽嘅訓練工作坊一啦。咁我哋而家就開始我哋今日呢個訓練工作坊啦。咁樣，咁如果你哋嗰啲電話啊，或者你哋嗰啲電腦嗰啲咧，咁你哋盡量都校靜音啦。咁因為費事一陣我哋工作坊進行嘅途中咧，咁就即係響咧，咁就影響到其他同學咁啦，係。咁我哋首先咧就會喺頭一個鐘咧就會邀請阿何教授咧，佢會講下一啲關於即係大家嚟緊，你哋要做個 project 啦，點樣可以將一啲生活問題啦，去到即係構成你哋自己嘅研究嘅問題啦。咁我哋就有請阿何教授同我哋去分享下。多謝大家聽到我講嘢嘛？好，咁啦，今日就會同大家去分享下一啲問題啦。咁樣就點樣我哋從我哋嘅日常生活去諗下一啲關於研究嘅課題嘅。咁樣就主要集中喺一啲長者嘅或者有需要人士嗰度啦，咁大家去不有啲思考嘅空間。咁首先一啲簡單嘅背景啦，咁大家都知道長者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問題喺香港㗎啦。咁但係其實最主要嘅問題係乜嘢咧？咁首先我哋都知道啦，因為香港嘅人口老化就越嚟越多長者嘅，咁長者喺我哋嘅香港嚟講咧，其實個比例就只會越嚟越高啦。咁但係其實長者嘅問題就唔係淨係個年紀咁少嘅關係嘅喎，佢哋有英文有隻字叫 fail 啦，即係其實我哋中文叫衰退，即係咩意思咧？其實你到個長者某一個年齡層開始嗰陣時，其實咧人嘅身體身心靈都會慢慢嘅衰退嘅。咁呢個衰退嘅狀態就唔係話佢智商冇咗嗰樣嘢，而係你可能真係身體嘅機能弱咗，會產生好多共病嘅問題。咁最簡單為例係乜嘢咧？咁我哋都好清楚，咁長者咁可能佢活動能力去到年紀大啲就會弱咗噶啦。咁但係弱咗嗰時會點樣咧？嗱，諗下啦，弱咗佢哋咪可能就比較幾少機會去接觸唔同嘅人啦，亦都可能比較少機會出街。咁久而久之，佢個活動嘅能力或者佢個運動量亦都會低咗，咁會唔會因為咁樣再產生啲骨質疏鬆嘅問題，或者有啲糖尿血壓嘅問題咧？其實都可能會係連鎖嘅反應嚟嘅。同時間啦，譬如我哋都成日講啦，骨質疏鬆為例啦，女士們生咗小朋友之後咧，骨質嘅流失都好嚴重嘅。咁到去到年紀大咗嘅女士，佢個骨質疏鬆佢會唔會更加嚴重咧？有同時間啦，骨質脆弱咗之後，會唔會影響咗佢嘅人嘅一個可能嘅行路嘅能力啊，或者身體嘅其他嘅問題咧，都係一個好連鎖嘅反應。又或者可能譬如有少少腦退化嘅老人家啦，佢開始有少少唔係好識得去聯絡其他嘅朋友，會唔會可能會產生個社區嘅隔絕，就同時間會令到自己嘅抑鬱更加唔多咗咧？呢啲都可以去諗嘅。更加多嘅問題就係其實你諗下啦，而家更加多嘅唔係淨係獨居嘅長者，係一齊共同一齊住嘅長者夫婦。譬如你屋企有一個長者，佢可能本身佢係可能已經好大㗎啦，佢係80幾歲，你嘅先生或者太太，跟住你都70幾80啦。咁你到你個咁嘅年紀嗰陣時，你仲有冇能力去照顧你可能起居不便嘅長者嘅伴侶咧？譬如你係個太太，你有冇辦法可以扶住你嘅先生去沖涼？可能行唔到，點樣去起居嘅飲食嗰度可以做到咧？呢個都係問題嚟嘅。所以喺呢個狀態嚟講，衰退因為係會產生共病嘅問題啦，會有不斷嘅一個連鎖嘅反應。所以喺我哋個叫做社區嘅健康為例嘅問題咧，其實咧就越嚟越關注嘅。呢亦都係一個全球嘅課題，唔係淨係香港嘅課題嘅。而去到香港嚟講，點解我哋會更加大嘅問題咧？因為我哋香港嘅居住環境實在真係好擠迫啦。咁見到啲相啊，我哋有好比較密集嘅一個居住環境，亦都好高密度嘅住嘅人群。所以其實我哋嘅高密度唔係單單係人口或者係建築，而係將人口同建築加埋一齊嘅高密度。咁嘅狀態裏面，其實我哋要喺做一個管理嘅角度、公共治理嘅角度，其實係比較複雜嘅。你諗下啦，喺外國為例，我哋話淨係話要一個老人嘅社區，其實係每人一間屋仔嚟嘅啫嘛。我哋話一個社區有1000個單位，咪1000間屋咯。咁但係諗下香港，你一個屋苑你都1000個單位啦。咁你一千個單位裡面嘅屋苑，其實佢成個狀態，其實要點樣去管理，佢點樣俾足夠嘅資源，佢哋係比較複雜嘅。而因為我哋個密集嘅社區啦，其實你見到好似幅圖咁樣，
其實好複雜嘅。喺外國咁樣，你見到唔會有一啲咁嘅樓下係街市，樓上係一啲叫做住宅嘅樓。但喺亞洲嘅地區咧，尤其係香港嘅歷史嘅發展啦，會見到好多呢啲咁嘅樓宇嘅。呢啲情況亦都產生個問題啦。其實喺呢個環境嘅衞生嘅角度，其實會唔會對我哋嘅本身嘅人住得其實唔舒適咧？你諗下啦，譬如我哋如果係一個老人家，我住咗喺個咁嘅唐樓嗰度，其實佢會唔會可能有一個好舒適嘅空間居住咧？或者甚至嚟講，佢有咩事嗰陣時，佢能唔能夠落樓去睇醫生咧？嗱，好簡單一個問題啦，你諗下啦，如果住唐樓，你突然間你腰有事，你整親入咗醫院，你可能你好嘅話，你出咗院翻到屋企可以自己去治理，但係其實你之後係行動不便嘅。咁喺呢個行動不便嘅狀態之後，你嘅起居飲食會唔會因為你屋企個唐樓嗰兩三層樓嘅樓梯影響咗你嘅生活呢？都係個問題嚟㗎喎。又從時間諗下咯，呢個咁嘅居住環境，你樓下係一大堆街市，可能你平時你仲有能力去照顧治理，咁你就可以多啲打掃下、清潔下環境啦。但係當你年紀大咗嗰陣時，啲老鼠曱甴仍然會上嚟㗎嘛。咁你可以點樣去治理你呢個自己打理你自己嘅生活呢？係一個問題嚟嘅。但係我哋社會嘅政策亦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包袱啦，始終都係健康，其實唔係賺錢嘅項目嚟嘅。我哋嘅社會嘅政策好多嘢，無論你係經濟嘅發展、房屋嘅發展，你都要賺錢噶嘛，可以賺到錢。但係醫療同社會嘅負擔其實係派錢嘅，某程度係。咁你諗下啦，如果一個政府嘅角度或者我哋社區角度，我哋點樣喺有限嘅資源同空間去幫到佢哋去？真係可以支持到佢哋，同時間政府嘅經費唔會可能係無限無止境咁樣俾出去呢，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咁所以點解亦都會見到香港越嚟越多提倡一啲健康相關嘅政策，譬如香港而家有基層醫療嘅一啲計劃啦，或者可能有社區嘅呢啲康健中心，其實都可能係將個負擔去擺喺唔同嘅措施上高，或者唔同嘅機構上高，去減低政府自身最重嗰個主要嘅壓力嘅來源。但係其實都唔係一個咁容易處理嘅問題嚟㗎，因為其實最大問題係香港就好似呢啲唔同嘅社區都有一個好大問題，就係我哋有一個好唔係好方便到達嘅不可達性嘅問題，同一個叫社區空間嘅不平等嘅問題。咁我哋首先睇下兩張外國嘅圖先啦。咁好坦白啦，咁呢度見到呢張圖咧，就可能你香港覺得好少咁嘅例子嘅。呢一張咧就係一個喺南美洲喺里約熱內盧嗰邊嘅巴西個地方啦。咁你覺得喺嗰邊嘅地方好貧困潦倒嘅地方有寮屋啊，係一個好遙遠嘅地方。我哋香港可能唔見到呢個問題噶嘛。但係其實香港係咪真係冇寮屋嘅問題咧？你諗下啦，我哋倒翻轉香港嘅類似嘅狀態，其實個寮屋嘅問題係咩狀態啊？其實可能更複雜。譬如我哋成日講嘅劏房，其實劏房嘅狀態可能仲衰過寮屋㗎。好簡單咁講一個實際嘅例子啦。咁之前本身唔係因為特別因為想做個劏房嘅研究而去劏房嘅，係因為其他嘅研究。但係去到之後，我上年去到我都有少少震撼嘅。咁我去嗰啲已經唔係最衰嘅單位嚟㗎啦。咁入到去呢一個好典型嘅唐樓板間房，木嘅板間房，入到去一家三口，樓下咧就係兩夫婦瞓覺，上高咧就係個小朋友瞓覺。得到去咧就得一張碌架床，一張台咁大把，我好似見唔到有三櫃咁滯嘅。就算有都極度少，應該係得幾十尺嘅，唔夠50尺嘅空間。重點係基本上冇窗嘅房，揀板間房啦。佢個風扇咧就喺正個小朋友你哋啲讀書嘅中學生嘅樓上，咁佢又喺張床上做功課咯喎。其實會唔會有各種嘅危險性，或者你嗰啲空氣嘅問題、環境嘅問題咧，或者生活嘅問題，其實就好多嘢喺度啦。而香港類似嘅一啲咁嘅就算寮屋區、鐵皮屋嘅咧，其實都唔係冇㗎。除咗劏房之外，就有天台屋啦。新界仲有好多僭建嘅木屋啦、鐵皮屋啦，或者啱啱拆咗嘅茶果嶺村為例，其實都係一啲咁嘅狀態。其實呢啲咁嘅地方，其實喺個社會我點解話叫社會空間嘅不平等嘅問題咧？其實因為其實你設地呢啲地方，其實同你居住嘅環境好近。尤其是喺香港嘅問題係乜嘢咧？香港我哋好密集。
我哋係又不斷喺重建嘅狀態。你不斷重建嘅時候，你諗下深水埗為例，我哋又呢度雖然話係九龍塘站啦，其實都係深水埗區嘅。你諗下啦，成個深水埗區都可以有中產嘅地方，更加放到去重建中嘅深水埗。而家深水埗可能都覺得大家仲係好窮嘅地方啦，但係你睇下啦，其實都越嚟越多新嘅樓起咗中間啦。你當新嘅樓宇起咗呢個舊嘅社區嗰陣時，成個生活模式會唔會轉變呢？譬如後生仔嘅需求同老人家嘅需求係唔同嘅。當你有多咗錢嘅人搬入去之後，成個老人嗰啲商店會唔會係因為咗消費能力更加高嘅新嘅後生嘅一群，去放棄咗原有嘅原生嘅老人家社區嘅人呢？咁你產生咗一個社會空間嘅一個不平等嗰陣時，成個社會同埋個空間嘅資源會唔會有影響呢？其實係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呢個問題其實喺本身香港為例啦，喺港島區就比較明顯啲嘅。呢一係港島區嘅圖啦。咁呢張雖然好極端嘅，但係可以都要再講一講嘅。呢度係邊度嘅無人證得咧？應該大家都認唔到呢度邊度嚟㗎啦。其實認唔認到邊棟山啊？你正常嚟講，你唔會喺呢個角度望呢棟山嘅。呢度就係我哋嘅太平山啦。其實呢度後面就薄扶林，呢個就係薄扶林村啦。所以話冇香港冇呢啲木屋寮屋，其實就唔係冇嘅，係比較少啲。因為其實就係去到啲咁嘅有保育嘅環境啦。咁薄扶林村點解仍然有存在咧？其實某程度係因為佢係一個好重嘅文化保育嘅社區。薄扶林村佢本身咧，佢本身係一個天主教區好重視嘅地方，因為好多天主教嘅遺跡啦。同時間有香港嘅非物質文化保育遺產舞火龍，咁兩樣嘢加埋一齊咧，就變成咗咧，就保護咗個社區啦。但係同時間其實薄扶林村而家仲有幾多原居民住喺裏面咧，亦都係個問題嚟嘅。咁你諗下裏面其實住嘅係咩人群？保護緊我哋要點樣可以 support 到支持到佢哋裏面住嘅人群咧，都係個小嘅問題。同時間啦。側邊其實係一個中產嘅社區，好耐啦，呢個置富花園都40年㗎啦。咁但係其實佢哋個周圍嘅環境係咪真係支持到佢咧？呢一啲產生個好大嘅問題啦。譬如我哋如果做一個空間規劃嚟講，我哋都會話啊，近嘅地方好方便，但係你都問佢最近地方邊度？太平山頂，其實你行唔到上去㗎，除非行山。其實所以你諗下，其實你做一個規劃上高，佢個地方其實係好細嗰陣時，其實真係可以使用嘅面積好細嗰陣時，其實。你會發現其實真係做一個規劃係好難嘅，而呢樣嘢去到我哋嘅比較典型嘅例子係比較複雜嘅，見得到係乜嘢咧？就係中西區啦。因為中西區好似個面積好大，但係中西區係咩地方啊？一個典型嘅山坡，好典型嘅山坡嘅有咩狀態咧？典型嘅山坡就係以前嘅歷史嘅原因啦，西營盤、西環或者你叫做石塘咀，即係而家香港地條大學站隔離啦，或者堅尼地城其實一個比較貧困嘅地方嚟嘅。咁去到翻去香港大學附近咧，其實係有錢嘅社區啦。咁呢個就可以諗翻去到翻即係叫做歷史嘅原因啦。咁有冇人知道其實喺香港大學條街叫般咸道啦？有冇人知道佢第一條街叫咩名咧？叫興漢道。點解咧？因為嗰陣時喺叫做仍然係英治社會好早期嘅年代啦，其實咧亞洲人即係我哋華人咧係唔住得喺山頂或者半山嘅，咁所以般咸道嗰啲地方其實係我哋唔入得去住嘅地方嚟嘅。咁其實興漢道就係當時嘅中產社區啦，而西營盤嘅存在就係因為西邊嘅軍營營盤，所以就叫西營盤啦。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其實好多嘅一啲歷史嘅一啲問題喺西環嗰度啦。咁所以其實西環咧喺地鐵通車之前咧，仍然係好窮困嘅，但係幾時開始突然間變咗好中產社區咧？就地鐵通咗之後啦，我哋香港嗰陣時咧仲有一堆白人嘅工作嘅 expert 喺香港啦，好中意搬入去，所以突然間咧喺短期幾年裡面，成個西環堅尼地城變天啦，突然間鋪頭舊鋪頭冇晒，變晒西餐廳。但係前幾年疫情啦，有啲資金都走咗啦，咁同時間啦，啲西環堅尼地城嘅鬼佬都走咗一批。咁如果你而家去到堅尼地城，就會發現個好好笑嘅位就係有啲當時嘅中產餐廳執晒，間鋪頭仍然丟空，係啦。咁你見到呢個社區呢同埋空間嘅不平等問題，其實喺對於我哋個其實日常嘅叫做公共嘅管理或者社區嘅保障嚟講係好複雜㗎。譬如我哋個社區裏面喺呢啲咁混合性嘅社區裏面嚟講，我哋應該係俾邊個最支持度最高咧？譬如我哋應該係俾佢哋嗰啲叫做真係住喺度嘅白人啦，還是我哋一啲叫做可能一啲叫做低收入咧？
其實佢哋兩個其實要嘅唔同嘅喎。成個中西區為例，上到山頂、上到半山就有錢人嚟㗎啦。其實有錢人要求嘅嘢、中產要求嘅嘢，同埋下低嘅社區又唔同。咁樣點樣可以有個協調、有個關係支持咧？其實都係問題。而點解話個唔可達成咧？點解當時會有輕看到嘅狀態啊？就因為你上山好困難啊嘛。咁所以先至有個即係叫做唔 inaccessibility 問題。而去到而家啦，咁相對嚟講，中西區好似方便咗，因為叫做多老人家啦，咁喺正街都有扶手電梯上去啦，中環都有啦。但係條扶手電梯係咪真係足以支持啲老人家上上落落？我哋有冇個困難喺度咧？同時間佢哋嘅設計上高會唔會真係好會影響咗其他嘅嘢咧？譬如多咗條扶手電梯，多個地鐵站，會唔會少咗小巴巴士啊？老人家其實會唔會真係咁中意入地鐵咧？呢個我哋都可以諗下嘅問題嚟嘅。而呢啲嘢其實都會一個交通嘅模式嘅轉變啦，或者我哋嘅需求其實都會影響咗我哋日常生活嘅一啲可能社會空間嘅不平等。咁可以最簡單嘅為例啦，我舉個好極端嘅例子，我住喺深井嘅。深井應該大家可能比較少去。深井咧喺97之前咧就會話有地鐵站通車，因為機場嘅願景。但係可惜啦，各樣嘅原因啦，就冇咗條地鐵線嘅啦，冇嘅啦，唔會存在嘅啦。咁但係問題咧，深井就係一個老化嘅社區，都好多老人家嘅，所以我樓下都有地區康健中心啦。咁樣個狀態係乜嘢咧？其實你問深井嘅老人家啦，其實咧我哋係中意搭巴士，因為點到點樓下就有啦，係啦。咁但係倒翻轉咧，其實咧同時間類似嘅狀態咧，以前將軍澳都冇地鐵嘅。你哋出世嘅時候，將軍澳應該有地鐵㗎啦。但係將軍澳有啲位咧，其實咧就係其實地鐵同埋你住嘅地方都頗遠嘅。你老人家某程度你去到要行10到15分鐘先搭地鐵，其實唔係咁方便嘅。所以你諗下啦，我哋其實後生仔覺得嘅近地鐵方便我哋，係我哋嘅一個主觀，而家仍然可以翻工嘅感受啦。但係如果當地鐵通車，減少咗巴士嘅路線，好似將軍澳為例咁樣，其實會唔會影咗一啲其實啲老人家嘅日常出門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咁所以你會見到點解我哋會講呢個問題咧？其實就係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就係一個房屋嘅問題啦。咁而其實最大問題就係我哋經歷嘅問題係好多時間都會有個重建啦嘅問題啦，同埋亦都要有一個可能就係政府上高，其實我個設計上高係唔係因為各種歷史痕跡仍然能夠去保障到而家老人家咧，都係要諗嘅。咁點解會舉呢個例子啦？嗱，咁其實都知道啦，大家都可能有不少嘅學生呢度啦，都係住公屋㗎啦。但係公共房屋呢樣嘢有冇人知道係幾時開始嘅？其實公共房屋其實係大概你喺石硤尾大火，即係呢度附近嘅大火開始啦。咁但係其實大家知唔知道政府當時用咗幾耐嘅時間去建立佢個公屋嘅計劃咧？俾我估下啦，舉個手，幾個手嗰個時間用幾耐去規劃個公屋政策？大概幾耐？諗下，大概幾耐？估個時間，差唔多呢啲時間啦，係啦。點解咧？因為其實石硤尾大火嘅時間咧，就係真係好迫切嘅。咁佢嗰個時啦，為咗要被安置啲人，所以嗰時叫徙置區。你估下佢用咗英國嘅邊類型建築嚟做呢個藍本啊？估下。要嗰陣時睇嘅提示，嗰陣時嘅徙置區係冇自己廁所、冇自己廚房嘅。咁你估下嗰類係咩建築？兩種建築度啦。嘅近，但係唔係軍營。集中營都近，咁當時見到都近，但係唔係嗰啲，係啦。嗱，一種咧就係宿舍，第二種就係監獄，因為其實就真係方便你一格格起完快，係啦。咁你住啫嘛，佢嗰時叫做徙置區，即係俾你臨時安置嘅地方，佢唔係真係為咗俾你長住嘅。所以喺19XX年嗰陣時，石硤尾大火之後起嗰個年代個公屋係為咗快倒冇，所以點解嗰陣時嘅狀態？佢個廚房、廁所都喺外面咧，其實佢只係諗住臨時安置咗你，冇為你打算長期居留嘅。但係1970年之後啦，有10年嘅安置計劃出咗嚟啦，政府就開始就講嘅長期公屋嘅問題啦，就引申咗而家就好多變咗而家嘅公屋叫做係真係有自己嘅廁所、廚房啦。咁你見到個狀態就係其實佢個狀態係其實你住咗好多年嘅老人家，其實經歷過嘢就乜嘢咧？佢由徙置年代到咗終於有一個自給自足嘅單位，其實好開心嘅。好似呢種漁光村為例啦，漁光村就比較好少少嘅。漁光村係喺徙置區嘅年代房
香港房屋協會起俾嚟佢係長住嘅單位嚟嘅。所以你見到佢個設計上咧都比較好啦，有自己露台，有自己嘅公共空間咁樣啦。但係又可以諗下啦，你1960年起嘅公屋嗰陣時，俾嘅人係其實咩人群咧？當呢啲人住咗喺度60年，其實佢哋嘅咁嘅年紀咧，而家嘅設施或者當時起嘅設施或者嘅設計係唔係仍然適合俾呢班老人家居住咧？或者就算適合都好啦，咁但係其實喺邊個位適合？或者邊個位唔適合咧，就要係好大嘅問題啦。咁所以點解你見到政府都會不斷提公屋嘅重建？因為其實好多公屋嘅設計上高，當時佢哋個人群針對性其實唔係俾而家個年齡層用嘅。但係佢哋無可避免地就都好多問題，就係因為其實住咗喺度60年、50年，其實都有好有感情啦。我哋如果要將佢哋搬遷、將佢哋重建嘅話，我哋應該點樣可以重新營造個社區咧？都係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因為老人家我哋頭先都講到啦，其實老人家有好大嘅問題就係佢哋個衰退，其實衰退要好有個朋友嘅網絡去支持嘅。但係當你趕走晒啲老人家離開咗個社區之後，冇咗個鄰舍關係、社區營造，就可能有機會啲老人家嘅衰退更加快。但係同時間而家嘅設計實際上其實可能又真係唔幫到佢哋嘅喎。咁呢個就係我哋要諗嘅問題啦。咁點樣用呢個漁莊村做例子咧？就係漁光村啦。當時漁光村咧就比較特殊嘅。首先要講一講先，香港嘅公屋發展有兩個唔同嘅機構啦，比較大嘅機構啦。一個就係香港嘅我哋叫做而家房署啦，以前唔係叫房署嘅，大家叫房署啦，唔好理佢以前叫咩名啦。另外一個就係香港房屋協會。香港房屋協會咧，其實個特色就係乜嘢咧？佢掛就話係公營機構，咁其實佢就唔係一個政府嘅部門嚟嘅。咁點解會咁樣講咧？佢就係類似政府當時或者到而家都係㗎啦，佢將係作為一個叫做第三方嘅機構啦，佢想營造一個房屋實驗室嘅設計，俾佢哋係俾唔同嘅人去有試驗性居住。咁所以點解亦都係同公共政策有相對更加多嘅關係？因為佢哋本身就係一個實驗室。咁樣佢哋嗰陣時呢個設計咧，就係其實漁光村咧就好少得5棟嘅啫，但係5棟裡面其實1棟係當時警察宿舍嚟嘅，另外4棟咧就俾啲人長住，主要係附近嘅漁民，因為香港仔好多漁民嘅。佢哋啲漁民其實住喺水上面都好危險，兼且可能冇戶籍，甚至可能有偷渡嘅問題。咁各樣嘢啦，咁我不如搬晒你上嚟啦，就俾晒你喺度住啦。咁所以都點解有個長期安置嘅設計喺60年代俾咗佢哋啦。所以相對嚟講，佢哋就嗰時就為咗方便啦，就喺塊好細嘅地起一啲樓俾佢哋。而香港房屋協會嘅即係房協啦嘅樓宇咧，其實都好多都係啲山邊細嘅地方，因為始終佢哋係公營機構，唔係一個大嘅發展商。咁所以咧，所以見到佢起樓啦，就好多特色嘅設計嘅。見到係有啲喺山邊咁樣啦，其實佢哋唔係一棟樓嚟嘅，側面望一棟樓。其實你見到係一個斜面咁樣啦，佢係有唔同嘅門口、唔同嘅樓層啦。咁當時嚟講其實好好嘅喎，你諗下啦，我方便我出出入入唔同嘅樓層出入。但係到而家年紀大咗，你諗下啦，你20歲搬過去，今年都80啦，你上下落下啲樓梯，你諗下個狀態會點樣？就係一個小嘅問題啦。而漁光村已經相對係比較好啲，就乜嘢咧？漁光村其實咧就已算有獨立廁所同廚房嘅啦。咁呢個見到佢哋個公共空間咧，叫做呢個係佢哋嘅樓裏面嘅空間，其實都幾好嘅。但係你見到問題乜嘢啊？係冇 lift 㗎。喺個冇 lift 嘅公屋嚟講，你住咗喺度到70歲，唔好話80啦，60幾70，你每日買住餸都辛苦啦。就漁光村其實都算係半山嘅，你淨係要去到買住兜米翻到去屋企。仲要上多2層樓，其實就比較複雜嘅，係啦。咁但係其實漁光村嘅居民又同時間又好中意自己住嘅地方喎，因為諗下啦，當時係徙置區嘅年代，佢哋係第一代有自給自足、自己獨立單位嘅公屋，喺當人哋仲係要去出面公共廚房、廁所，甚至廁所係冇浴、冇門、冇剩，你女性可能俾人偷窺嘅年代，佢有自己廚房、廁所。其實啲人係有好嘅強大嘅優越感㗎。我分配咗喺度，我係一個係真係一個好享受社區嘅地方。我住咗喺度咁多年，我都要搬走啊？你做乜要趕我走啊？咁對於佢哋嚟講就好唔開心。甚至你見到佢哋有自己好私隱空間啊？點解咧？因為你見到呢啲位，其實見到呢啲走廊係乜嘢咧？佢當時為咗啲私隱度，佢係基本上佢中間係個走廊啦，但係每2個單位先至去一個門口。咁所以你見到佢都好多設計就係佢咧，就咁樣啦。2個單位先個門口咧，
就好有個自己嘅私人空間，我唔係成堆人逼埋喺公屋嗰度，其實我有自己嘅一條小走廊啦。咁啲人都可能見到小走廊裏面擺咗好多自己嘅嘢啊，晾下衫啊，種下樹啊，咁就叫做營造下自己嘅一個小型嘅社區咁樣嘅環境啦。同時嘅當年嘅通風亦都好好㗎。嗱，呢啲位大家見到咧，我覺得點解要咁多窿啫？落雨打風好辛苦。但係諗下嗰陣時咩年代？60年代、70年代係冇冷氣機嘅年代嚟㗎。如果你密室咁樣就會熱死人㗎啦。所以其實當年嘅房協設計係好人道㗎，俾你有足夠嘅採光、通風，又可以擋到雨，好好。但係去到而家嘅年代，其實去到而家我哋有冷氣機嘅年代，呢啲設計又會唔會有其他問題咧？倒翻轉啦，有冇有啲乜天溫嗰啲空氣流唔流通啊？啲可能集中啲空氣排埋一齊啊，嗰啲咁嘅就要諗下啦。呢個係唔同嘅年代會發現，其實環境嘅一個問題，或者我哋對環境嘅理解，其實有陣時都會影響咗一個佢哋嗰個社區嘅需要嘅，係啦。咁所以點解去到呢個位就係你會發現呢樣嘢，其實就係我哋其實香港好多依類型嘅公屋，即係無論係房署又好啦，房協都好啦，其實都去到個年紀都好為高㗎啦。即係尤其是當年嘅廉租屋，即係咧，其實即係第一代呢啲咁嘅長住嘅咧，其實都去到50、60年代㗎啦。其實香港又見到而家都好多公屋嘅重建啦，譬如彩虹邨咁樣啦。彩虹邨其實都冇佢咁老添嘅，但係你見到其實都去到某個年代啦。咁其實嗰啲單位本身係咪適合老人家咧？其實都有問題嚟㗎。嗱，我話講下彩虹邨，有冇人住彩虹邨喺度？有冇人住彩虹邨嘅？冇。嗱，冇人住彩虹邨咧，可以講下點解彩虹邨其實咧對佢嚟講咧，其實彩虹邨其實都政府中間加建咗好多嘢㗎啦，lift 啊成嗰啲嘢都冇提啦。但係其實最大問題點解彩虹邨有時呢類嘅公屋佢哋會成日講重建咧？係因為同華富邨都一樣嘅，佢哋有個特色就係其實佢哋係冇一個實際上嘅廚房㗎。我想講舊時嘅公屋就算到自給自足嘅年代咧，1970年代起嗰啲啦，而家都好多嘅，譬如大興邨為例啦。咁其實佢哋個廚房咧，其實就喺個騎樓，即係個所謂嘅小露台仔上高。咁你要攬一步出到去，咁就煮嘢地方亦都係你騎樓啦。個廁所就係側邊有一格。當你一個用輪椅嘅老人家，其實你入唔入到你個廚房位咧，再由廚房位碌到過去個廁所咧，係近乎冇可能嘅。咁所以你見到呢個狀態嚟講，點解政府亦都要去重建啦？咁亦都可能有不少嘅同學仔呢度咧係住喺公屋啦。咁公屋當年有一隻叫做前40年開始叫和諧式。點解叫和諧式咧？就係大家可以共用，所以叫和諧式啦。咁佢個特色係乜嘢咧？佢個特色就係大家都好唔中意佢嘅。點解咧？就係因為覺得單位好似好細，廚房好似好大咁樣。點解咧？其實設計上就係為咗要俾輪椅出入。我唔想分老人家嘅公屋，所以我就要俾輪椅廁所入得到去，廚房入得到去。咁所以你諗下啦，佢入個廁所、廚房一定入到輪椅嘅話咧，其實咧佢出面嘅空間就會細咗啦。咁呢個係一個問題，但係點解會有呢樣嘢咧？係因為和諧式嘅早期啦，其實再早期都有嘅，都有啲叫老人嘅公屋嘅服務嘅。但係其實佢入住率越嚟越低，甚至去到某個位，我可以講個笑話俾你聽嘅。我有朋友佢而家唔住公屋㗎啦，但係佢嗰時早期抽到公屋嗰時咧，就好心抽到公屋喎，跟住就喺度話：咦，個公屋地址一奇怪喎，睇下先。點解係一個老人公寓嚟嘅咧？咁呢個老人公寓咧就係咧政府嘅公屋啦。佢咧但係咧其實佢冇實際自己廚房廁所咁滯嘅，就好似啲社區客廳咁樣，有個客廳，有個大嘅廚房出面，咁自己間房可能同人 share 咁樣啦。佢話點解抽咗啲咁嘅類型嘅公屋咧？政府就話其實咧而家咧嗰啲公屋都冇乜老人家住㗎啦，所以咪派俾啲後生仔係啦。咁但係點解當年會入住率低咧？就係因為佢某程度其實個設計好好嘅，覺得老人家用一個外國嘅模式嚟講，我可以互相照顧啊嘛。咁一個可以大家有個護士，有個定社區嘅醫療喺晒裏面方便。但係原來香港嘅老人家其實係好中意私隱度㗎。佢哋唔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社區，所以喺公共政策雖然佢營運咗呢樣嘢10年8年，甚至我都識得啲長輩住過喺裏面，但係就開始唔得啦。所以點解你見到越嚟越推廣翻而家就你自己要一個叫做無障礙嘅單位喺裏面咧，就係咁解啦。所以當時諗到呢個咁嘅問題啦，咁政府如果喺個公共政策上高係鼓勵緊呢個無障礙嘅單位，呢一堆舊式嘅公屋順理成章就要淘汰㗎啦。因為衰啲講句，你一個60歲嘅老人家，政府敢唔敢社署安排你去住呢啲公屋啊？社署轉介俾房署俾你住呢啲公屋啊？佢可能唔敢㗎。點解啊？你住咗裏面有乜問題出唔到街，咪又要揾社署。
咁我都唔想安排你住呢啲單位啦。咁嘅狀態裡面咧，就其實只會產生丟空，或者產生更加多嘅一啲唔同嘅社區嘅問題。但係呢啲單位其實同時間啦，見到就係佢哋嘅環境可能好好啦，社區好好啦，甚至佢哋嘅居民就有咗自己嘅一啲好嘅習慣嘅。嗱，呢幅相就唔重要嘅，但係重要其實你睇翻其實嗱，呢啲其實就係佢個生活嘅模式啦，你行上行落啦，有報紙上高嘅嘢啦。咁但係嘅重點係見到呢度有個乜嘢啊？協作社。其實咧喺呢啲咁嘅舊式公屋裏面咧，尤其是房協咧，其實除咗房協自己主導之外咧，其實居民都有參與性嘅喎。居民佢哋好中意自己去一齊去自發性做一啲嘢，有個協作嘅社去即係去搞好自己生活。點解咧？嗱，其實咧又倒翻轉一個諗下呢樣嘢啦。喺而家嘅年代咧，我哋講喺公屋就會有保安嘅，係咪？但係其實喺90年代之前，公屋係冇保安㗎。咁點解會有呢個問題啊？就係因為咧，其實咧嗰陣時屯門啦，仲有唔同嘅地方啦，就有啲可能嘅犯罪嘅問題。咁咧啲賊人咧就不斷咧就容易偷嘢。咁公屋嘅單位伙數比較多啦，樓梯都比較多，所以其實要捉賊好快，係啦，所以就閂晒啲鐵閘啦。咁但係咧，其實同時間你會見到啦，呢又係有一個問題啦。舊時起落呢啲公屋咧有個特色嘅，譬如有冇人住寶林村之類或者順利村，你會見到其實佢個商場其實係連住公屋嘅，因為本來係為咗呢個社區共融啊嘛，我就要由第一座走去另外一座，個平台就係方便嘅公共空間，所以其實你自己住嗰棟樓嗰棟 lift 亦都係雙重 lift，但係為咗治安閂咗部 lift。咁嘅問題啊，問題嚟啦。咁我哋用翻個商場嘅設施，會唔會受到影響咧？商場嘅環境會唔會受到影響咧？甚至可能譬如你嗰層樓本身係有啲係老人中心、社區中心，你有冇受到影響、干預咗，冇辦法去好好咁使用咧？其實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喎。所以你見到點解每一個年代佢一個政策出咗嚟之後咧，其實有時佢啲以前嘅嘢就可能未必真係支援到佢而家政策。咁所以去到呢啲介乎重建嘅年紀嗰陣時咧，呢啲單位咧就會受到一個干擾啦。但係同時間其實因為好似頭先咁講啦，當年佢哋係冇乜治安嘅問題啊嘛，居民就會好自己做自發性嘅嘢嘅。譬如咧呢啲舊式嘅公屋啦，或者好似另外一條村叫花園大廈觀塘為例啦，佢哋咧會呢個看更隊嘅巡更隊，知唔知咩叫巡更隊啊？有冇人知啊？應該都仲聽到啲咁嘅字嘅係咪？巡更隊係乜嘢咧？就係居民自發性。我而家係居民 A，我居民 A 今晚當更同居民 B，跟住就聽日係居民 C 同居民 D 嗰間，佢哋自發性自己做義工去做保安。咁所以你見到呢啲佢哋居民做咗好多嘢嗰陣時咧，其實佢哋會幫個社區做咗好強嘅營造嘅。你諗下啦，佢住咗喺度嘅老人家，其實50、60年咧，其實我哋已經好好嘅朋友㗎啦。即係其實佢鄰里守望好重要嘅。對於佢哋嚟講，可能其實佢哋個成個嘅生活嘅模式，有陣時可能係個社會經濟唔係咁好，甚至可能其實佢哋嘅自己本身嘅身份認同都唔係咁好嘅。但係佢哋個呢度社區嘅營造，其實幫咗佢哋個老人晚年嘅生活好多。譬如真係鄰里嘅關係啦，係支援嘅。有冇人最近睇咗電影《金多寶》啊？有冇人睇過金多寶嘅電影？冇嘅話就快啲去睇啦。金多寶咧，其實咧就講緊華富村啦。雖然個故事咧就唔係好關事嘅，但係佢就金燕玲嗰個角色咧就設定咗咧就係華富村嘅老人家，佢就好守望相助嘅一個太太，就成日幫啲鄰里嘅喺度樓上樓下都支持佢嘅。佢呢個就係某程度係反映緊其實呢一個現實，就係當時嘅一啲社區嘅老人家，直至到而家都仍然存在嘅，係啦。咁佢都有講個問題，就係其實搬走咗之後，其實啲人點樣啦，係啦。咁所以亦都你會見到一樣嘢就係咁樣啦。而點解會咁樣咧？其實你見到當時嘅一個社會啦，其實咧甚至啲小朋友喺度玩啦，好輕鬆啦，或者叫做見到佢就有啲附近嘅販賣。其實呢個就係當時嘅狀態。而漁光村已經係比較好啲嘅社區啦。咁你睇呢個狀態嚟講，其實你見到一樣嘢，其實佢哋喺到咁多年裡面，其實我哋而家如果要重建呢啲樓，或者我哋要真係俾翻啲可以啱佢老人家嘅嘢嘅話，我哋應該係重視乜嘢嘢咧？我哋有個比較特別嘅單字啦，叫做社會生態系統，即係乜嘢咧？我哋講緊就係一個人咧住喺個城市裏面咧，其實就唔係淨係講緊個自然環境或者建築環境嘅，其實我哋嘅社會環境或者健康嘅環境都對我哋好影響好重要嘅。
咁社會環境包括乜嘢咧？就係我哋嘅社區嘅守望啊，我哋社區嘅協作啊、連結啊。健康嘅環境就係你附近冇足夠健康設施啊、醫療嘅設備去支持我哋，尤其是老人家晚年係好需要嘅。咁但係你會見到一樣嘢，其實呢啲咁嘅重建中嘅社區，其實總會有一部分嘅缺乏嘅。譬如好似而家我哋睇翻住喺重建中嘅社區咁樣啦，觀塘或者深水埗，其實會唔會有啲嘢可能係本身好缺乏咧？所以佢喺重建嘅過程裡面，政府想介入係幫到佢哋，但係同時間其實有啲嘢可能你想做嘅嘢，未必真係支援到佢哋而家嘅居民或者舊嘅居民咧。或者重建之後會唔會倒翻轉？本來係想可能幫到舊嘅居民，但係舊嘅居民有各種原因被搬走咗之後，個社區就唔合適咧。呢個係我哋要去諗嘅一個問題嚟嘅。所以點解會講到一個叫做生活問題到呢個研究問題啦？其實就係想大家去諗下，其實我哋生活嘅周圍，無論係社區環境、經濟環境，或者健康嘅環境，或者係居住嘅環境，其實都係同我哋嘅一個長遠嘅問題息息相關嘅。而呢啲嘢都係會同我哋今日想講嘅嘢，長者、有需要人士，甚至青年都有關係嘅。點解咧？雖然好似見到我不斷講緊老人家好似同青年冇關係啦，但係倒翻轉啦，喺一個老化嘅社區，如果突然間搬啲小朋友過嚟，咁會有咩後果啊？其實可能佢個社區嘅配套已經唔係好適合支援而家嘅後生嘅小朋友㗎啦。譬如你睇翻呢啲咁嘅垂滑梯嘅嘢，其實你已經而家仲有嘅喺啲村，但係問題係唔係好適合而家嘅小朋友咧？或者倒翻轉呢個當個社區係主要係針對老人嘅服務嗰時，佢嘅青少年服務會唔會唔夠咧？但係同時間，你諗下一樣嘢啦，咁喺個社區共融，你個長幼嘅共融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其實我哋嘅每個社區要嘅嘢都係唔同嘅。咁樣喺個狀態裡面，譬如最簡單為例啦，你哋都會讀緊中學啦，總會覺得可能有時會想揀下學校，家長都會咁嘅要求噶嘛。咁你咁啊揀嘅學校嘅話，其實你會喺一啲老化咗嘅社區裡面，其實附近會唔會有小學或者幼稚園俾到你啲小朋友去讀書咧？首先都係一個問題啦。嗱，呢個問題係幼稚園係特別嚴重嘅，因為點解咧？而家咧幼稚園咧有啲喺啲舊公共屋邨嘅幼稚園咧，可以係真係一班裏面得兩三個學生嘅啫。咁點解咧？就係因為大家都已經搬走晒啊嘛，去咗新嘅屋苑。咁樣嘅話，佢個幼稚園就為咗方便附近嘅社區而起嘅。本身可能譬如一個大嘅公屋邨，嗰陣時新發展嘅新市鎮，沙田將軍澳三邊嘅公屋邨，OK，你搬入去全部都係後生。咁你幼稚園係可以開三班四班啦，但係而家到呢個老人家嘅時間啦，40年之後，全部都畢晒業㗎啦，去咗做晒嘢㗎啦，新一代搬走晒。咁佢究竟有幾多幼稚園嘅幼稚園嘅學齡嘅人士會去嗰度讀書咧？都係問題啦。咁如果冇咗呢啲嘢嘅話，其實嗰啲嘢會點樣轉型，或者你倒翻轉，其實或者你要去點樣去營造翻個學校嘅一個網絡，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咁呢樣嘢其實你見到點解香港會有話殺校啊、轉型啊政策都係呢個原因啦。咁所以你點解見到話其實我哋呢個社區空間其實同我哋嘅所有嘅研究問題息息相關，因為都係影響到資源嘅問題。譬如教育為例啦，我點解呢個地方要殺校？點解要 combine 學校啫？譬如好似最近官校為例，長洲官立中學都好多年歷史啦，就話要殺校啦，搬去灣仔。點解啊？因為長洲嘅適學年齡已經冇啦。咁將軍澳為例都係嘅，可以講有個村叫翠林村啊，三邊以前有兩間小學，而家兩間小學咧個學嚟嘅啫，都被借售俾教育學院啊，之後即係而家教育大學嗰啲或者 VTC 即係 Ivy 嗰啲咧去做辦學噶啦。咁所以你見到呢個狀態就係其實我哋不斷因為你起咗啲嘢喺度，當時係可能喺5年10年裡面有用嘅，但係長遠可能就未必有用。所以點解話叫做研究問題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好多時間我哋做公共管理又好，醫療又好，社區都好，我哋好想幫到人，但係其實短期同長期嘅一個方案，我哋好難去諗嘅，或者我哋好理想當中，我哋覺得呢個係長期嘅方案，但係其實原來實際上可能效用，因為個時代嘅轉變，就得5年10年嘅啫，之後就玩完咗噶啦，就要重新嚟過啦。咁我哋點樣可以重新評估呢嚿嘢有冇用，或者我哋重新去諗下我哋點樣改善以後嘅社區問題咧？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係呢樣嘢可以倒翻轉咗另一個例子嘅，我成日同我啲學生講嘅，雖然啲學生會打我嘅。有冇人住天水圍㗎？
冇人住天水圍啦，咁就可以講啦。天水圍咧，以前咧發展嗰陣時咧，早期發展一個好好嘅社區嚟嘅，因為點解咧？佢咧天水圍嘅發展咧，仲係仍然喺一個97前嘅藍圖啦。咁佢係一個花園嘅城市嘅概念。如果你哋睇住天水圍地圖咧，你會發現哦，天水圍咧原來咧典型嘅鬼佬設計嚟㗎，市中心、市鎮公園，所有樓圍住個天水圍。咁所以咧，其實第一批起嘅天水圍嘅樓叫嘉湖山莊咧，係個中產，當時想希望做成個中產嘅社區或者小康嘅社區啦。咁其實天水圍就從來都唔係俾貧民嘅，當時係啦。咁點解後面咁樣咧？其實咧就某程度咧，就2003之前咧，曾經有個8萬5嘅政策咧，就周圍起咗好多居屋嘅。咁就天水圍起咗好多居屋嘅殼之後咧，就突然間就賣唔出啦，或者唔俾賣啦。政府政策改變，咁所以咧就居屋就突然間轉晒公屋。咁突然間你嗰時，所以天水圍住公屋人好開心嘅。點解咧？係有幾個居屋嘅設計，其實係唔單止係唔係公屋嘅設計，唔單止係居屋嘅殼，甚至係私人參建居屋嘅殼。本來係私人發展商起嘅居屋，變咗公屋，所以你個殼嚟講係好靚嘅。但係問題嚟啦，你全部突然間一次過一批低收入搬晒入去天水圍，會發生咩事呢？嗰陣時交通唔係好方便，本身天水圍個交通都唔係為咗呢啲社區入嚟嘅。咁喺個當冇咁嘅資源配套嘅情況之下，你就會產生頭先嘅講嘅社會空間嘅不平等嘅問題啦。我突然間將一堆人逼晒去。咁所以點解嗰陣時見到之前啲電影都會有咩天水圍日與夜啊，乜鬼嘢霧雨唔知乜嘢啊，講嗰啲咁嘅天水問題咧，其實就係主要係講緊其實你有陣時有啲時間嘅轉變下，有啲社會嘅轉變，其實佢當時嘅設計可能理想嘅藍圖嚟㗎，但係其實已經不支援不適用㗎啦。咁喺個問題嚟講啦，咁而家嘅我哋個社區上高，我哋可唔可以解決到因為當時設計嘅一啲可能嘅轉變後嘅小失誤，我哋仍然係支援得到咧？其實係個小問題嚟嘅喎。譬如我哋到而家為例，天水圍其實我哋喺咁多嘅所謂嘅低收入或者叫我哋叫個字叫 depression 啦嘅一啲人群喺裏面嗰時，我哋支唔支援得到佢哋？我哋有咩政策支援咧？都係一個問題。但係因為天水圍係一個小社區嚟嘅啫嘛，我哋冇可能將所有嘢資源投放晒俾佢哋。咁嘅話，咁在政府嚟講，我哋應該點樣去做咧？都係一個要諗嘅嘢嚟嘅。咁好啦，anyway，咁重點就係嗱，見到其實政府都不斷有好多重建嘅計劃啦。咁其實就算漁光村為例啦，因為漁光村其實中間一棟係警察宿舍之類咁嘅嘢啦，中間嗰棟比較奇怪啲嘅，其實開頭早期係唯獨佢嗰棟咧係冇自己廁所同廚房嘅，要係 share 嘅，所以佢都中間都重建咗、改建咗。其實你見到政府不斷都有做好多政策上嘅嘢啦，亦都但係同時間呢度啲居民都有好享受自己嘅社區啦。咁甚至會做到呢啲嘅嘢啦，就係呢啲就係而家居民做嘅嘢啦。佢哋因為要保留自己嘅所謂嘅集體回憶啦，我哋成日都講叫集體回憶。集體回憶嘅狀態就乜嘢咧？就係老人家去到某個位，我哋都好嚮往以前過去嘅生活嘅。無論佢公屋過去嘅生活好與壞，佢哋都覺得好美好嘅，因為曾經都經歷咗好多年啦。咁呢個集體嘅回憶咧，其實已經營造咗好多嘢。咁我哋所以會見到喺度畫下啲畫，揾下啲人種下菜，其實營造咗社區環境。咁其實都係嗰句，呢啲嘅嘢其實某程度係俾佢哋有好強嘅社區連結嘅。但係，當你過咗呢個咁嘅重建嘅階段之後，重建後呢啲社區嘅連結仲有冇呢？無論佢仍然住喺呢個社區，或者搬走咗社區，用可唔可以嚟到有呢個連結呢？就要諗啦。呢個亦都係點解香港有好多嘅我哋成日講嘅鄰舍問題。喺80年代其實冇乜特別講鄰舍問題嘅，突然間90年代、00年多咗，因為其實你會見到其實嗰個年代就係最多新市鎮發展嘅年代啦，好多人搬咗新市鎮。舊時嘅鄰舍就搬走咗啦，但係咪可以喺新嘅環境裏面咧，有一個新嘅營造咧？其實都係一個小問題，因為我哋嗰時同時間我哋講咗好多新嘅嘢啦，我哋講咗要自己嘅私隱度，有私隱度嗰陣時，鄰舍關係可唔可以仍然營造咧？甚至到而家你哋新嘅年代溝通啦，可能甚至都唔係同朋友面對面傾偈，係用 WhatsApp、用 Instagram，OK，用 Flat 傾偈，呢啲咁嘅嘢係唔係會倒翻轉，令到我哋人與人嘅交流唔同咗咧？咁我哋社區嘅政策上或者政府政策上，我哋點樣去可以幫到佢哋，即係 deliver 更加好嘅信息出嚟咧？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咁所以你見到點解我哋都會話，其實而家好多嘢其實係因為呢個居住環境就係我哋更加可以設身處地諗到我哋有啲乜嘢需要嘅一個研究問題嘅地方，就係因為其實你平時感受嘅嘢，你見到嘅嘢咧，其實就可能係啲問題嘅所在嚟嘅。
咁我之前做個訪問啦，咁一個訪者小朋友啦，都講咗一個好好嘅一個例子嘅，佢就住喺啲咁嘅舊嘅公屋啦，但係佢就唔係成日住嘅，佢叫少少係叫做一半一半啦，一半住外面，一半翻返去咁樣啦。咁我就問佢啦，咁你其實覺得呢個集體回憶？佢錄電影係嘅，佢講咗句嘢好得意嘅話，其實對於我嚟講，其實呢啲咁嘅回憶咪好似我睇緊啲電影片咁樣咯，唔同嘅片段，好開心嘅，好有經歷嘅。但係同我嘅切身嘅相關性其實又唔係好強嘅喎，係啦。咁所以你見到一樣嘢嘅問題嚟啦，喺個唔係好強嘅狀態裡面，其實我哋有時都好難理解到其他人嘅需要嘅。咁所以點解我哋要去更加去探究唔同嘅社區問題，就係因為佢哋嘅嘢係我哋有時我哋唔喺政策上直接知道嘅一啲問題，我哋所以先至要去更加去了解研究。譬如香港為例啦，劏房問題。即係近年講得多，係因為我哋有20幾萬嘅劏房嘅人啦。咁跟住譬如，但係其實除咗劏房之外，仲有好多小嘅問題嘅喎。其實香港都有好多無家者，但係無家者即係最後我哋個叫做或者叫露宿者啦嚇，有時叫咁叫啦。其實佢哋對佢嚟講，佢哋呢個群體其實都好多問題都好多年㗎啦。但係公共政策嘅嚟講，其實我哋就比較少關注佢，因為人群比較少，始終做唔到好多乜嘢。咁所以見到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會喺個其實我哋要針對個問題嗰陣時。我哋嗰個 target audience 係乜嘢？我哋點解要關注佢咧？但係或者佢衍生嘅問題就係一個問題啦。譬如露宿者為例，可能佢本身無家者佢人群好細，但無家者衍生嘅問題可以好多㗎。譬如佢講緊係就業率嘅問題，你唔參與社區嘅問題，或者影響咗環境社會嘅問題，或者啲入呢個 conflict 嘅問題。其實呢啲嘢係對我哋嘅社會嘅整個一個結構上有好多小嘅問題出咗嚟。但係呢啲嘢喺一個如果淨係針對人群嘅 size 嚟講，我哋好難理解到嘅。咁所以到翻轉呢啲嘢，我哋要切身感受去睇翻個社區嘅需要，我哋先會知道嘅。咁所以點解今日個問題你會見到會喺度用一個公為例同大家講長者或者青少年或者叫有需要嘅人士嘅需要咧，去諗研究問題咧？因為作為一個青少年，你哋青少年啦，你哋比我更加清楚青少年有啲咩問題、生活嘅問題、社區嘅問題，你哋會更加知道其實你哋自己有啲咩需要，政策上、社會上有啲咩嘢可以做得到。老人家可能對於你嚟講有少少就係我屋企有長輩咯，但係個長輩其實有啲咩需要，你哋唔係好知嘅，就喺度更加提下你哋。有呢個或者叫做我哋同時間又都可以諗下，其實一個共融嘅社會係個咩概念？有需要嘅係乜嘢？有需要咧？點樣有需要咧？呢個都係可以考慮下嘅。咁都係嗰句啦，呢度俾翻你哋睇翻啦，就係其實你見到社區上呢啲咁嘅設施，其實咧就小朋友嚟講，其實咧你都唔啱玩㗎啦。但係呢啲就舊時嘅嘢啦。咁樣咁見到仍然存在嘅。咁喺重建上高，我哋應該點樣可以幫到佢哋咧？咁一個小嘅問題。你倒翻轉見到其實政府都做多好多嘢嘅。咁譬如呢啲中間嗰幅相咧，就即係所謂老人設施。咁乜嘢叫老人設施咧？就係其實而家公園啦，好多都好多時間，其實你都見唔到後生仔小朋友㗎啦，老人家更加多。咁所以咧，到翻轉咧，就政府咧就將好多公園咧加咗好多老人嘅休憩設施，幫咗佢哋。所以你見到其實 on and off，我哋其實個社會上高係會不斷用咗好多嘅。針對小嘅社會問題，改善咗好多小嘅細嘅嘢。而啲細嘅嘢，其實我哋有時叫 intervention 啦，有時可能叫一啲改善啦，乜都好啦。咁其實咧係某程度係想幫個社會嘅問題嘅。而一啲就係嚟自生活嘅問題啦。因為譬如老人家會同你投訴，個公園冇糧，土糧問題咯，日曬雨淋揼雨咯，所以咪加多啲涼亭，加多啲有蓋嘅嘢俾你咯。老人家話可能我做活動有困難，所以咪俾你拉係跟嗰啲機器喺度加落去咯。呢啲就係點解政府喺不斷喺度細微嘅調教嘅一啲社會嘅一啲介入嘅工作啦。咁但係呢樣嘢始終都係一個嘢，就係我哋喺點解佢哋會諗到呢啲嘢咧？就係其實佢哋基於生活嘅一個小問題去發現嘅。咁你哋喺呢個狀態嚟講，你哋會唔會可能都會發現到一啲小問題咧？可以去探究咧，亦都可以係你哋多去啲諗嘅嘢嚟嘅。咁呢個就最後就講下，其實啦就係重建啦，咁樣都係話細島係重建啦。咁你會見到佢哋有個重建計劃嘅，咁聽咗，但係咧，咁呢個另外講呢樣嘢咧，都係個問題啦。咁都係嗰句，好多嘢其實都係錢嘅問題啦。咁呢個重建嘅計劃咧，其實都有排搞，因為唔夠錢嘅。咁跟住佢重建嘅樣嘢咧，見到啊，佢就做好多嘢㗎。因為點解啊？頭先講。呢度嘅本身嘅設計唔適合老人家啊嘛，因為樓梯嗰樣嘢，所以佢就加高地基，加好多部 lift，好似佢咁樣啦，不斷加好多部 lift，
中間有商場，有唔同嘅樓層，有啲咩樓層咧？包括咧房協最近好中意做樣嘢嘅，就係叫老幼共用。所以咧，佢喺啲某啲樓層係專俾啲老人家去用啊、活動啊，或者去社區中心幫佢哋去改善嘅。咁呢個係佢哋做嘅嘢啦。咁即係見到其實好多呢啲相關嘅工作做緊，但係最後嘅效果點樣咧，就要去諗下啦。同時間一路做係啦，佢安置啦，點樣安置啦？我第一批搬去邊，第二批搬去邊？你就呢個小問題，見到嘛？佢一二期啊嘛，有一批會搬到石排灣，感覺上好近㗎，但係其實你問啲老人家嚟講，就係兩個世界嚟㗎啦。點解咧？因為咧呢度叫香港仔，我哋嘅理解，但係其實佢哋香港仔嚟講咧，香港仔會覺得石排灣嗰邊個田灣唔係香港仔嚟嘅，就好似深水埗同石硤尾隔離都好啦。深水埗係深水埗，石硤尾係石硤尾，根本兩個係唔會溝埋一齊嘅。咁對於班老人家嚟講，佢搬去石排灣，佢就唔開心㗎啦。點解要我搬去一個我平時都要搭車先過去嘅地方，或者行20分鐘嘅地方？咁佢就話我揾唔到朋友㗎啦。咁呢個問題就係究竟邊個先搬，邊個後搬？點解係我搬？點解唔係佢搬？直都會產生好多社會嘅問題。而識到咧，佢哋嚟講咧，其實佢哋嘅想像個空間係有低嘅，因為咧，我呢啲就我哋都會同啲老人家做一採訪啦。其實你見到我可能討論緊佢理想嘅環境，你會見到理想嘅環境咧，其實某程度都係一個叫做咧唔同嘅年齡層有唔同嘅。咁點講好咧？嗱，譬如左面嗰啲咧，就係一啲比較後生嘅人群啦，咁樣諗出嚟嘅嘢啦。呢個咧就係右面咧，呢幅咧喺個年紀大啲人群諗嘅，你會覺得哦畫得咁靚，一定老人家好叻啦。其實唔好意思啊，係因為咧，實在班老人家唔想諗，哇，我都冇乜要求啦，你唔好問我啦，咁你就逼佢逐樣逐樣講啦。咁但係倒翻轉一個叫做一個真係有需求嗰時就嚟到問題啦。我哋唔知道佢哋嘅需求，但係我哋又要幫佢做規劃。咁其實出嚟嘅效果係咪真係適合佢哋咧？其實就係有少嘅問題嘅。咁所以有時我哋都要明白，就係我哋要其實無論嘅所有嘅設計，無論社區空間又好，佢嘅健康都好，我哋都想要有一個叫居民嘅意見或者人民嘅意見。點解？因為佢哋嘅意見先至可以知道其實佢哋最切身處地嘅要求。譬如我哋好青少年問題為例，我話嘅青少年問題同你哋諗嘅可能唔同㗎。譬如我哋就會同你講叫你哋讀多啲書，但係你可能話同我讀書我有壓力㗎，點解要讀書？呢樣嘢就唔同諗法啦，係咪？咁所以呢啲問題就要係你哋自己用翻唔同嘅角度，當事人嘅角度去諗，唔同嘅人群對唔同嘅要求係唔同嘅，佢哋理想無論空間又好，或者佢哋理想嘅一啲場景都好，都唔同嘅。咁你會見到，譬如因為有學歷少少嘅老人家同冇學歷嘅啦，都可以爭好遠嘅。咁其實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哋有更加多嘅參與性、啟發性去諗到問題咧，就比較難嘅。咁所以呢樣嘢都係大家可以希望今日你哋去諗嘅就係，如果我做個研究，無論係數據又好，各樣又好，我點樣可以直接嗰種數據去答到問題咧？或者反正點解咁講啦？因為數據代表係乜嘢？你數據係第一手嘅數據定第二手嘅數據？你嘅數據嘅來源喺邊度？譬如網絡嘅數據為例，你網絡嘅數據如果係全部都係 Flex 或者 Instagram，可能係後生嘅意見嚟嘅喎。可能譬如老人家可能用 Facebook 比較多啲，係啦，或者即係空間嘅數據為例啦，你用嘅可能係究竟係一啲地方嘅屋宇嘅數據，一政府啊，定係民間俾你嘅一啲唔同嘅參與性嘅數據咧，都唔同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其實點解我哋會睇呢樣嘢咧，就係因為喺呢個社會空間嘅問題嚟講，其實個數據嘅本質或者嗰個不確定性係好大，亦都會影響咗我哋後來未來嘅方向嘅。而我哋都希望其實會通過唔同嘅介入啦，同我哋啲遊戲啊或者佢嘅溝通啊互動啊，去即係幫到佢哋啦，理解更加多。但係喺個數據上高，我哋可以點樣反映到咧？即係我哋可能覺得一樣嘢就係我哋呢樣嘢做出嚟 model 好好。譬如你哋空間數據嘅比賽，可能會同你講，我做個規劃一定係咁樣做。但係呢個規劃係唔係真係最適合佢哋咧？會唔會有唔同嘅改變，就會有少少唔同咧？呢個都係我哋要諗嘅位嚟嘅。咁所以你點解見到今日係不斷重複就係講緊呢個社會空間不平等性嘅問題啦？因為呢樣嘢係切切地產生好多我哋有時公共政策、社會政策嘅一啲可能嘅介入失敗嘅例子，而我哋同時間我哋都希望呢樣嘢可以係有用嘅。好，大家有冇問題先？
好，咁我哋差唔多開始咧下一個部分啦，咁係啦，咁我哋咧跟住落嚟咧，大約有半個鐘嘅時間啦。咁啱啱頭先阿何教授咧，佢就同大家分享過一啲關於長者咧，即係佢用咗長者做一個特定嘅群體去同大家講，其實即係。而家佢哋面對緊嘅現況係啲乜嘢啦，同埋大家可以點樣去諗你哋嘅嗰個嘅即係你哋成個 project 嘅嗰個研究嘅問題啦。咁跟住我哋咧就想同大家咧去做，即係睇少少，可能未必係長者啦，可能係一啲有需要人士，佢哋其實而家面對緊嘅乜嘢咧？可能你哋有陣時候喺新聞啊或者電視都睇過嘅，咁但係咧即係究竟你哋有冇去了解過究竟佢哋問題背後嘅一啲嘅需要咧？咁呢個都係咧同你哋 project 好有關啦，因為咧都係我哋嘅評判咧特別想提大家咧，即係究竟佢哋想睇啲乜嘢嘅，咁所以大家咧一陣可以留心去睇一聽一聽啊。咁咧我哋咧就想同你哋咧去睇一套短片啦，咁啊叫做《窮富翁大作戰》啦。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一個節目啦？呢個係港台嘅節目嚟嘅，咁就係最近嗰一輯咧，應該已經係2012年㗎啦。唔知你哋即係咪好細個啦咁樣，或者係啦，都可能你哋嘅父母有聽過啦咁樣。咁唔知你哋咁，我哋今日會睇嘅咧，就係你見圖入邊咧嘅嗰個男人啦，咁咧唔知大家知唔知佢係邊個啦咁樣？咁佢咧就係唔知大家知唔知咩係謝瑞麟啊？係間珠寶公司嚟嘅，即係周生生啲 friend 咁樣啦。咁啊係啦，咁啊你呢個人咧就係謝瑞麟嘅行政總裁啊，即係 CEO 嚟嘅。咁咧呢套嘅節目咧，其實主要咧就係佢去節錄咗咧好多唔同嘅一啲名人啦，或者一啲比較社會上比較高層嘅人士咧，佢哋真係去體驗下一啲咧低即係草根階層佢哋嘅生活啦咁。咁呢一個即係阿黃呢個人叫黃岳永啦，咁佢就係謝瑞麟嘅 CEO 啦。咁佢咧今次咧就係會去深水埗嗰度咧試下去住嗰啲劏房啦，同埋咧去體驗下咧清潔工去倒垃圾嘅一日究竟係點樣做嘅咁樣。咁喺佢經歷完成個過程之後咧，佢自己嘅人生都會有啲唔同嘅轉變。咁我哋可以一齊睇下佢即係呢個經歷先。做窮人抑或做富翁，係天注定定係靠雙手？窮富翁大作戰今集嘅主角係上市公司行政總裁 Erwin 黃岳永。Erwin 喺美國波士頓大學畢業，曾經喺美國矽谷同日本工作，亦做過電腦軟件、出版同網站生意。中產嘅屋企出世啦，我爹哋媽咪都係有大學學位嘅。我老豆同我講咧，就係話咧讀萬卷書同埋行萬里路咧，係都可以一齊做。咁其實對我嚟講就係離開你自己嘅環境，你要見識多啲。高達係好細個好中意㗎，我諗都有幾千個針。平時做完嘢咧就比較中意去旅行，咁咧就周圍咁去咯。咁啊放假咁啊都放得幾密㗎。就呢一年就冇去好遠，咁咧就基本上嚟日本嚟咗3次。咁啊努力做嘢啊嘛，work hard play hard 嘛，咁你出翻去啊，咁啊可以享受一下咯。咁啊同中意嘅人一齊，咁都好重要。喺呢集節目裏面 ，Erwin 會到深水埗嘅板間房生活5日，日頭做倒垃圾散工，體驗做厭惡性工作，亦只係僅夠糊口嘅生活。喺呢5日 ，Erwin 冇得用信用卡，唔可以用自己嘅錢，每日嘅生活費只係得50蚊。睇下憑佢嚟自商界管理層，同佢美國矽谷 IT 精英嘅學識智慧，能唔能夠為佢自己同佢身邊嘅人帶嚟改變？高人你好啊！黃生啊，你好係啊係啊你好一陣間去嗰間板間房應該係都情況比較好啲㗎啦，比較寬鬆啲係啊，有5間房2個角仔咁樣。頭先咧就行過啦，咁我心諗啊唔係啊，都要買支水先啦。仲有咧最緊要咧就有朋友話一定要攞個呢個面盤，
上面好熱㗎喎。冇風扇啊，我冇攞。冇風扇啊！我唔知你今晚瞓唔瞓得着啊？會唔會係啊，同埋會木塞多咯，可能會。木塞多啊！咁呢度啲板間房，我估都成1000間㗎。全香港依家都成10萬人住啲板間房啊、床位啊，或者天台屋嘅一啲即係比較惡劣嘅環境啊。咁咧呢張床就係你㗎啦。呢度係啊，真係已經有啲熱。你係咪有風扇借俾佢啊？風扇要插掣喎，貴啊電費。電費好貴啊！明白。好啊，呢度唔係樓梯嚟嘅咩？唔係大小便咪嗰度咯，大小便喺呢度，沖涼都係嗰度啦。沖涼喺呢度，沖涼啲水點啊？啲水用呢個水。係啊，要開水好肥咯。哦，即係佢沖涼同佢冇浴室㗎咯，沖涼同埋廁所一齊㗎。係啊，明白。冇啊咩？咁啊，花灑亦都得嘅，有熱水嘅嗬？冇。冇。冇風扇、沖涼冇熱水，呢啲都唔係 Erwin 最擔心嘅。咁令佢最冇安全感係乜呢？瞓低已經自己個感覺痕啦，不過就唔知係真定假。新環境瞓唔着 ，Erwin 開始發揮佢嘅強項，周圍揾人傾偈。熟咗呢個區啦，所以就喺呢度買嘢又容易。所以下屆嘢多啲咯。係咯，咁你冇收入每個月攞幾多錢？攞去3個金啊3個金，1000蚊。 1000蚊。以前有少少積蓄咯。係搣下咁咯。啊，因為咪即係呢下自己就以前泥水係嘛？唔係做泥水，做雜工。雜工對唔住係雜工。有即係總之真打咧有工開咯。係個市越嚟越差啊！啊，你平貴都有工開嗰陣，咁有8蚊工。第一晚 ，Erwin 只係瞓得個幾鐘，天未光就起身。咁早起身係因為佢要到黃大仙返工，體驗打工仔嘅生活。而家朝早咧就係未到6點半，咁7點鐘要翻工，咁咧就應該咧係一個清潔嘅工嚟嘅，咁我應該今日咧同埋跟住幾日都喺呢度做嘢噶啦。珍姐，大家姐，叫我阿永啊，阿永，平姐，珍姐。係。你跟住姐上，咁咪會教你今日嘅清理工作㗎啦。好啊。係，唔好成個掟啊漏落去。早晨。已經開始唔夠氧氣。原本要倒19層樓嘅垃圾，點知倒咗幾層 ，Erwin 就覺得好辛苦。好臭啊！呢袋嘢。仲有幾多層啊？仲有13層啊？嗰啲大袋裏面冇袋到細袋啊嘛，咁啲食物腐爛一晚咁樣都辛苦啊！倒咗2層，又要再唞過。坐低唞啖氣先得唔得啊？頂唔順啦，唉，有啲暈啊！
總啲水污糟嗰樣，辛苦。係有啲暈，等多2下先。用咗3個鐘頭，終於倒晒19層樓嘅垃圾，不過係正常時間嘅3倍。清理垃圾嘅時間咧就唔合格㗎啦，因為太遲啦，因為我哋車都已經走晒，遲咗起碼有個半鐘。我都係一嚿，你平時扭毛巾唔使扭嘅咩？都係渣渣地。其實個姿勢都唔啱你扭嘅。係咪？好啦，正常啦，一前一後啦。咁樣係極之厭惡嘅行業啦，就好辛苦、好臭嘅。咁咧就你直接要去丟入啲潲水啊，亦都會倒咗去身度啊，即係之類咁樣咁今朝嗰個工作其實係即係一棟咁樣嘅啲可能公屋嘅樓咧，咁咧就我就負責一半，即係19層。咁我今日趕唔上，咁啊俾老闆話咗2句。終於完成工作啦，但係 Erwin 就覺得倒垃圾呢份工太過體力勞動，唔適合佢。喺食午飯嘅時候，佢同攝製隊商量，可唔可以安排另一份冇咁體力勞動嘅工作俾佢。咁啊，基本上因為我擔心身體唔好，即係驚捱唔住，同埋呢2日嗰個我諗個身體會更加差啦，因為夜晚唔夠瞓。咁所以就我都決定即係可能剔另外一份工。但係時間咁倉促，究竟安唔安排到另一份工作 ？Erwin 如果要繼續倒垃圾，佢又捱唔捱得住呢？咁咧，我哋就啱啱睇咗呢一套短片啦。咁唔知大家睇完之後有咩感受啦？咁可能即係大家少啲接觸呢一個呢啲階層啦。即係譬如可能住劏房，唔知大家有冇接觸過呢一班嘅即係呢一班嘅住戶啦，知唔知佢哋而家面對緊嘅嗰個即係環境係點樣啦？即係我哋前幾年都特別講好多，就係一啲木蝨啊嗰啲問題啦，其實係即係叫做影響咗佢哋好耐嘅。特別唔知大家近排知唔知咧？政府新推出咗一個政策啦，係好影響到呢一班劏房住戶嘅事咧。如果你知嘅話咧，下次俾份禮物你可以，有冇人知啊？冇錯，係啦，好叻啊你，係啦，我哋下次俾份禮物你啊，係啦，就係減破房政策啦。唔知你哋知唔知咩叫減破房政策啦？咁究竟同本身劏房個政策又有咩分別咧？點解政府要推出呢個減破房咧？減破房係咪真係呢一班人佢哋最後即係可以改善到佢哋生活咧？呢個係好值得大家，如果譬如你特別咧，你哋想揀嗰個 topic 係講劏房住戶咧，咁你哋可以諗下究竟呢一個政策背後個理念係乜嘢啦？係咪真係對應到佢哋而家嗰個需要啦？咁我都唔係叫大家咧真係要試下咧去真係去即係瞓下劏房嘅，即係我都唔希望你哋真係走去試下啦咁樣。但係都如果你哋真係好有興趣嘅話咧，其實你只要去深水埗啦咁樣啦，即係好近大家啦，喺呢度附近啦。咁你可以咧即係求其你見到有個街招咧話啊出租，跟住你打電話俾個包租婆或者俾個包租公話，我想睇下嗰個劏房啊咁樣。咁其實你已經可以上去睇下噶啦。咁你就會知道究竟而家嗰啲劏房嘅呢個價錢啦，可能4000幾5000蚊啦，究竟佢哋租到個一個咩嘢單位啦，同你哋而家自己住緊嗰度嘅分別喺邊度咧？咁樣咁啊，同埋即係啱啱我哋睇呢個黃岳永啦，咁佢即係講佢係謝瑞麟嘅 CEO 啦，咁佢喺經歷過即係體驗過即係住劏房啦，同埋咧佢去真係體驗過清潔工呢一個嘅工種之後，唔知大家即係對於清潔工係有咩概念啦？即係可能你會
即係大概嘅印象就係可能佢喺街度幫手掃落葉啦，或者喺你哋即係叫做學校嗰度幫手做清潔啦，咁呢啲就叫清潔工啦。咁但係其實咧，清潔工仲有好多嘅即係好多嘅種類啦，特別佢頭先體驗就係咧去倒垃圾，即係咧一座大廈裏邊去倒垃圾啦。唔知你哋住緊嗰個大廈咧，你哋倒垃圾，即係你哋有冇睇過你哋嘅嗰個倒垃圾個姐姐或者個叔叔咧，佢哋係點樣倒垃圾嘅咧？咁樣咁如果佢人道啲咧，就應該而家係會俾佢哋咧即係有部 lift 咁樣 hold 住，咁逐層逐層咁樣推啲垃圾落去啦。咁但係喺一啲舊式啲嘅屋邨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倒垃圾嘅方法咧，就係頭先如果你哋有睇片咧，就係佢有個垃圾槽啦。咁嗰條槽咧就係一條你當好似瀡滑梯咁，但係佢係通晒咁多層啦，即係可能你屋企有25層嗰條梯就係由25層一路瀡落去咁樣啦。咁佢哋就會將每層嘅垃圾咧掉落嗰個槽度咧，咁跟住然之後個槽咧就會直接咚一聲咧就跌咗落去咧地下嗰個垃圾房度啦。咁唔知你哋而家即係就咁聽會唔會諗到有冇啲咩問題會出現咧？你都係喺早幾年咧係好多呢啲嘅新聞出現嘅，跌爛晒啲咩啊？啲膠袋跌爛晒，仲有個嚴重啲嘅問題嘅。卡住係啦，卡住冇錯係啦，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問題啦，即係啲垃圾會卡住，因為太大嚿啊嘛。咁卡住之後會有啲咩問題出現呢？野蚊都會嘅，係啦。咁仲有冇呢？嗱，當譬如有個垃圾卡住咗之後啦，咁但係你要繼續倒垃圾，咁你會點樣做啊？你會繼續倒落去，但係佢會塞住咗噶嘛？佢會塞到某個位塞住咗，咁跟住你要點樣做啊？即係佢倒塞翻轉頭嘅時候，你要點樣做？要揾人疏通佢，點樣疏通啊？捐入去啊，幾呢個幾有諗法喎，係啦，捐入去啦，或者咧，通常啲清潔工咧，其實都差唔多噶啦，就係會攞支即係類似你當晾衫竹嘅嘢啦，就會係咁懟啦，希望懟到佢即係叫做通翻啦。咁但係咧，因為佢有陣時卡得好實嘅話咧，咁好似就係頭先啱啱同學仔講咧，就係佢會捐入去咧，即係叫做懟啦。咁佢捐入去嘅時候咧，個窿其實係好細嘅咁樣。咁如果佢捐入去，跟住一不小心，哎呀，跟住跌咗落去咧，咁佢就會由20幾層樓跌落去啦。咁當然未必死嘅，因為咧下邊仲有一堆垃圾喺度噶嘛，佢會佔住噶嘛。咁但係頭先你都聽過即係阿黃岳永講咧，佢話佢哋有2個清潔工嘅，一個負責高層嘅倒垃圾，一個負責低層嘅倒垃圾啦咁樣。咁即係話咧，如果你跌咗落去之後咧，低層嗰個人咧根本就唔知道你喺嗰個垃圾槽嘅時候咧，佢就會繼續工作啦。咁佢就會將啲垃圾繼續掹落去嗰個垃圾槽度啦。咁你就如果你係萬一你係嗰個清潔工啦，你跌咗落去之後咧，嗰個人唔知道你仲喺入邊嘅話咧，咁你就不斷有啲垃圾會壓落嚟嚟到啦。咁最後咧就好容易會因為咁樣窒息去死啦咁樣。咁呢個喺早幾年咧，其實有好多新聞咧，都係講緊呢一樣嘢啦，即係想去改善呢一個我哋叫做倒垃圾嘅一個渠道嘅一個係啦，即係呢個嘅方法啦，就係因為有好多即係清潔工咧，佢哋都會因為咁樣去即係喪失性命啦咁樣。咁呢啲咧都係好多即係其實唔同人啦，或者唔同工種啦，佢哋面對緊嘅一啲嘅現況啦，或者佢哋面對緊嘅一啲嘅即係問題啦咁。但係咧就唔知大家你哋有冇去了解佢哋背後即係嗰個原理，或者佢哋面對緊嗰個問題背後產出啲咩需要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哋嘅評判咧，佢哋都好想咧特別去同大家講咧，就係不論咧你哋去即係揀邊一個嘅群體都好啦，即係我哋有幾個嘅群體啦，入邊有好多嘅唔同嘅子課題啦。有好多時候咧，我哋就係會去諗佢哋面對緊啲咩問題，即係譬如長者，如果你係揀長者孤獨，你就係會睇到佢哋好孤獨咯，咁樣佢哋好孤單咯。咁但係點解背後會形成咗呢一個咁孤單嘅
情景咧？咁樣係因為而家人口老化，定係社會上某啲區佢哋嘅設施配合唔到佢哋需要，定係而家嘅人佢哋嘅生活嘅嗰個嘅模式有啲唔同咗，令到呢班長者喺社會上邊被孤立咗咁樣？呢啲都係背後其實好想大家去睇到佢哋嘅需要喎。咁譬如你做劏房，你可能會淨係諗哦，劏房環境好差咯，佢哋嘅 BB， 即係如果佢係有一個有家庭嘅劏房用戶嘅話，可能佢哋個 BB 會成日病咯。咁但係點解劏房咁差嘅情況下，仍然會有人去願意住咧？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即係如果你話我有得揀。如果你有得揀，你會唔會住劏房呢？咁樣咁如果你都唔會嘅時候，點解呢個社會上面仲有咁多人呢？即係劏房都唔係平嘅喎，可能都係成4-5千蚊一個月嘅喎，咁樣咁點解佢哋仍然都要去選擇呢一個嘅住屋呢？點解佢哋唔選擇其他嘅住屋呢？背後反映緊佢哋究竟係邊個位有個我哋叫做有個 gap 喺度啦，即係符合唔到佢哋需要咁樣。咁譬如可能係你哋嘅同學仔啦，你哋中六嘅同學，佢哋壓力好大啦，特別即係近年都有好多係即係關於青少年嘅一啲嘅精神健康啦，佢係都好受社會關注啦。咁點解係近年先會特別飆升出嚟嘅咧？點解以前冇呢一個問題嘅咩？咁而家咁大嘅需要嘅時候，究竟背後反映緊啲乜嘢咧？咁樣咁，所以咧就好想大家咧，即係我哋今日咧，即係你哋即係好想你哋做呢個 project 啦，即係特別好似頭先阿黃岳永咁樣啦，佢其實都係即係就係真係去咗去睇呢啲嘅劏房嘅住戶啦，同埋去睇呢啲嘅清潔工啦，佢終於即係佢就開始了解到佢哋呢班人背後可能佢哋有一啲嘅需要係社會上面可能現有嘅政策或者現有行緊嘅一啲嘅制度未必係符合到佢嘅時候咧，佢就去提出一啲新嘅建議啦。唔知道大家知唔知佢最後咧佢就即係去咗做一啲社企啦。唔知有個比較出名嘅社企咧，都係由佢係有份創辦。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咩咧咁樣？可能大家少啲聽，咁咧就係平安鐘啊！知唔知道平安鐘係咩嚟㗎？唔知道你哋有冇認識嘅老人家或者長者？特別你做長者嘅，如果你想揀做長者嘅話咧，有啲嘅即係佢哋都會成日去用平安鐘嘅咁樣。咁咧，阿黃岳永就係其中一個咧有份去創辦嘅一個人嚟嘅咁樣。咁如果你唔知咩叫平安鐘，你可以翻去再了解下呢一樣嘢啦。咁平安鐘其實可能背後都係反映到佢哋有啲好多嘅需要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嘅評判咧都好想同大家講咧，就係即係今日咧大家做呢個嘅 project 咧，我哋唔係想去知道佢哋而家，即係我哋都當然好想知道佢哋而家面對緊嘅嘢，即係但係咧其實係大家即係周不時都會聽到佢哋面對緊嘅嘢，但係咧好少人真係會去講佢哋背後究竟需要啲乜嘢。即係呢兩個概念係好唔同嘅，即係佢哋面對緊嘅嘢同佢哋需要嘅嘢咧係有少少嘅分別嘅。呢個咧都係我哋嘅評判咧，好想大家咧真係可以去即係去當你去揾資料啊，或者去睇下佢哋唔同嘅新聞嘅時候咧，你去思考即係你見到嘅嗰個問題背後反映緊佢哋係需要緊啲乜嘢嘅，佢哋可能係需要政策，需要一啲嘅設施，需要嘅係別人嘅關注，呢啲好多嘅嘢咧，都可以令到你哋個 project 咧係嗰個方向係可以好唔同啦咁樣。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啱啱講啦，問題咧就係表面上呢件事發生緊啲咩啦？即係頭先我哋嗰啲例子，即係譬如有個例子就係可能中六嘅學生佢哋因為要考 DSE，跟住就有10日冇覺好瞓啦咁樣，呢個係表面發生嘅事。咁但係背後，如果我哋真係要改善呢一個情況嘅時候，佢哋係最需要啲乜嘢嘅支持，或者最需要啲乜嘢嘅改變咧？例如佢哋原來可能係需要一個安全嘅空間可以休息嘅喎，譬如學校太過 stressful 啦，即係喺學校好大壓力
嘅時候，根本冇一個空間係俾佢真係可以完全放鬆地去休息啦，或者原來佢哋係好需要人哋去聽佢哋講佢哋嘅壓力啦，或者原來佢哋屋企人咧俾咗好大好大嘅期望佢哋啦，即係唔知你哋有冇認識？即係可能你哋有朋友仔可能面對緊呢一樣嘢啦，即係始終每個家長都望子成龍噶嘛，我哋成日都話咁樣。咁原來佢哋係好需要去同屋企人咧去重新去傾佢哋自己嘅一啲嘅叫做生涯規劃啦，或者佢哋即係成個生涯嘅歷程係點樣啦咁。咁呢啲都係反映緊佢哋背後嘅需要啦，而呢啲係唔係淨係喺個表面問題可以睇得到嘅嘢咁樣啦。咁所以咧，當你哋揀咗你哋嘅嗰個 sub-theme 啦嘅時候咧，都好想你哋咧真係去從你哋嗰個即係嗰個角色啦，即係你哋個群體咧去代入去啦，去問下自己啦，究竟你如果見到呢個情況嘅時候咧，你最驚啲乜嘢啦？即係譬如當你代入咗你係劏房嘅住戶嘅時候，其實你最驚啲乜嘢咧？咁樣咁如果有人可以幫你做到嘅話，做到一啲嘢嘅話，其你想係乜嘢咧？或者如果有一樣嘢可以幫你去改變嘅話，你最想改變啲乜嘢咧？呢一個就係個優先次序嘅分別啦。即係譬如原來佢最需要係改變佢嘅居住環境咁樣，咁呢個咧對於你哋去俾一啲嘅 suggestion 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啲優次嘅分別喺度啦咁樣。咁如果你答到晒呢啲問題之後咧，咁呢啲答案咧就係你嗰個揀咗嘅嗰個群體咧，佢哋背後嘅一啲嘅需要啦。咁跟住咧，當你去知道咗佢哋嘅需要之後咧，雖然我哋呢個叫數據比賽啦，咁但係咧，我哋都覺得咧數據其實只係一個輔助嘅工具，去俾你哋了解而家嗰個羣體究竟遇到咗啲乜嘢嘅情況啦。即係譬如你獨居嘅長者，佢哋需要有人定期去關心同埋去檢查佢哋家居嘅安全啦。咁可能你哋諗到嘅方法咧就係，咁我哋每個禮拜有一次義工上門探訪啦，咁咪可以對應到佢哋嘅需要咯。咁究竟而家呢個社會有冇呢一啲嘅設施，或者有冇呢啲嘅措施進行緊呢？如果大家有了解過咧，可能即係近排或者呢一兩年啦，聽得多啲，可能係關愛隊啦。唔知大家有幾了解呢一個嘅係啦，即係呢一個嘅呢個政策啦。咁究竟關愛隊本身嘅原意係做緊啲乜嘢咧？事實上佢哋做緊啲乜嘢咧？可能你哋喺 Threads 啊，或者喺任何嘅唔同嘅社交媒體，你都可能周不時見到即係關愛隊嘅一啲嘅新聞啦。可能你會笑下佢哋啊，就係喺度影相啊咁樣啦。咁但係究竟佢哋有冇啲即係究竟本身呢個政策原意係點樣？點解到而家會走到去一個即係好似同本身原意有啲分別嘅位咧？咁你想去知道呢啲嘢嘅時候咧，你先會知道先會去了解，就係我想要揾啲咩數據，例如究竟而家嘅探訪次數啦係有幾多啦？長者佢哋嘅孤獨感嘅問卷嘅調查啦，應該如果大家上網去揾咧，呢啲嘅資料咧都係公開嘅，即係有好多唔同嘅NGO 咧，佢哋都不斷去做緊呢一啲嘅研究嘅。咁你哋都可以去了解下，究竟即係10年前呢個長者嘅孤獨感同10年後長者嘅孤獨感係咪一樣呢？如果係即係個數據上係一樣嘅時候，但係佢哋背後孤獨感嘅原因有冇啲咩唔同啊？咁樣都會反映到而家呢個社會咧，即係唔同，即係隨住時間變遷咧嗰個嘅，即係有啲分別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大家可以去思考嘅一樣嘢啦。咁同埋咧，即係大家咧去諗你哋嘅solution 啦，或者去諗你哋嘅一啲嘅數據啊，或者你哋研究問題嘅時候咧，就要用呢一個我哋叫 SMART 啦。咁其實 SMART 咧本身就係我哋去訂立目標嘅時候會用嘅。咁但係咧，我哋都覺得即係我哋嘅評判都覺得咧，其實喺對你哋即係去點樣去 plan 你哋個研究問題啦，你哋成個 solution 咧都係可以用呢幾個嘅，即係用呢個工具啦。咁 SMART 咧佢包括就係specific 啦，即係你哋咧係要具體嘅，即係唔好好虛嗰啲，即係話譬如我去探訪咯咁樣。咁但係探訪有好多嘅形式㗎嘛，即係譬如上門啦，或者係用 online 啦、Zoom 啦等等等等，好多好多你諗到嘅方法都可以有嘅。咁所以就係要比較 specific 啲啦，係跟住就係要係 measurable 啦，即係可以量度到㗎啦。就譬如1個禮拜1次咁樣，呢啲就叫做可以量度到啦。
咁跟住就係要 achievable 啦，即係唔好講啲根本就完全即係譬如我哋要即係如果你話香港唔宜居嘅，咁我哋就去火星啦咁樣，咁根本呢啲都未必 achievable 嘅嘢咧，咁你就未必你就提出咗咧，咁就可行性好低嘅話咧，咁都唔係一個理想嘅一個嘅 solution 或者一個嘅理想嘅研究問題啦。咁同埋 relevance 啊，咁係咪真係同你選定嘅嗰個羣體係好相關嘅咧？即係譬如原來長者佢哋需要嗰個嘅孤獨感，跟住你最後同佢哋講話，咁唔使佢哋考 DSE 啦咁樣，咁根本都唔關長者事嘅考 DSE 咁樣，咁你就提出一個咁樣嘅即係 solution 嘅話咧，咁就同佢哋唔相關啦。咁同埋咧就係要有時間限制啦，即係如果你同我講話咧，佢係呢個方法咧應該喺50年後咧會 work 㗎啦咁樣，咁呢個實在太長啦，即係我哋今日都唔知聽日試嘅時候咧，你仲同我哋講話50年後呢個會 work 嘅咁樣，咁就有啲難說服到即係呢啲評判啦咁樣，咁所以咧大家即係喺你哋訂立你哋嘅研究問題啦，同埋咧去即係諗你哋嘅即係一啲嘅 solution 嘅時候咧，就可以諗下呢幾個嘅部分啦，點樣可以將佢哋變得具體啦、可量度啦、可達成啦、相關啦，同埋有時間限制咁樣，係啦。咁所以評判咧，佢哋最緊要係睇啲咩咧？就係究竟你有冇由現況走到去呢班群體真正嘅需要啦。即係佢哋唔係淨係想知道咧呢一班群體佢哋面對緊啲乜嘢，因為咧每日你只要咧上去其中一個新聞網咧，都可以見到呢一班群體面對緊嘅嘢㗎啦。咁但係你哋有冇真係可以去真係去了解過，或者你哋真係可以去 present 到佢哋背後嘅一啲嘅需要啦，同埋你哋嘅 solution 咧係咪可以容易理解啦？即係譬如你任何一個人咧，佢都可以知道哦，原來我個 solution 係想做呢樣嘢嘅咁樣。喺你嘅真實世界上面係咪做得到啦？同埋咧呢啲係咪可以有數據去 support 啦？咁樣即係原來你提出一啲嘢咧，根本都冇數據去證明到呢樣嘢係真實嘅時候咧，咁就好難去說服到人哋嘅咁樣。咁都係要具體啦、可量度啦，同埋時間要清晰啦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哋咧就即係我哋上一次，如果大家有嚟我哋嘅嗰個大賽簡介會咧，咁我哋都講到咧，我哋今次即係今日咧應該要大家去俾我哋嘅，即係你要去選定一個子課題你想研究嘅咧，咁去俾我哋即係做參考啦咁樣，咁但係咧，我哋都知道，因為今日有啲嘅組別，可能佢哋因為有啲其他嘅活動啦，所以未必能夠出席啦。咁所以我哋咧就即係定咧就係下一次嘅訓練工作坊，咁大家咧就要定好你哋咧每一組研究嘅嗰個子課題係啦。咁咧淨係需要揀其中一個就得㗎啦。咁你唔好同我講話，我想研究晒長者呢度咁多樣嘢嘅咁樣。咁你3000，因為佢哋每一個題目咧都有啲分別嘅。咁你3000字咧應該寫唔晒咁多樣嘢嘅。咁所以只要揀一個就得㗎啦咁樣。咁如果真係咧你有好多個題目咧，我都好有興趣啊，點算啊咁樣？咁咧就可以建議你哋咧先上網去揾下究竟你想揀嘅嗰個題目咧，上網上面嘅數據多唔多？如果唔多嘅時候咧，即係變相咧，可能要大家自己去搜集咧一啲嘅數據。咁搜集數據咧係比較花時啦，同埋花精神嘅。即係譬如你要去設計一份問卷啦，跟住然之後就要去派啦，派完之後咧仲要夠某一個數量咧，你先可以咧分析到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嗰個成個嘅結果咧就係比較會有偏頗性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建議大家先上網去揾一揾你哋想揀嘅嗰個子課題個數據究竟多唔多啦，足唔足夠你哋去做呢個嘅 project 啦，係咪需要好多你哋自己去搜集嘅一啲嘅數據啦咁樣。咁如果呢個數據即係如果數據較多嘅嗰個嘅題目咧，我哋都建議你哋先揀嗰個題目嘅，因為都係方便大家，即係唔想大家嘅 workload 加重得咁緊要啦，咁樣
咁所以咧，你哋只係需要揀其中一個嘅子課題啦，咁樣，咁就喺下一次嘅訓練工作坊啦，就要同我哋去講噶啦。咁如果你唔講嘅話咧，咁我哋嘅評判就唔知道咧，咁可能咧都會對你哋成組有啲影響嘅咁樣。咁所以你哋咧就記得下一次，即係如果你哋今日有啲同學仔或者有啲組員冇嚟咧，咁你哋都要同佢哋講翻啊咁樣。咁呢啲嘅題目咧，我哋都放晒喺我哋嘅大賽指南嗰度嘅，咁你哋都可以即係去睇翻啦，咁樣係啦。咁跟住我哋都再提一提大家啦。我哋咧網上面咧我哋今次即係因為我哋呢幾個訓練工作坊咧，其實主要都唔係想即係教大家一啲 Python 啊或者數據分析嘅一啲嘅方法嘅，因為咧，即係花時都好長嘅。如果要教大家 Python 由零去到慢慢認識嘅話咧，應該可能我哋要搞10次咧。咁我哋都唔想大家咁即係要俾10次我哋咁即係咁多時間咁樣。咁我哋就喺往年咧，我哋都即係做過一啲嘅訓練工作坊咧，就係講 Python 啦、數據分析啦，同埋空間數據一啲可視化嘅一啲嘅基本嘅認識嘅咁樣。咁我哋已經係放晒上去我哋嘅大賽網站啦。咁你哋可以按自己需要咧去睇嘅，咁我哋都係即係我哋唔會因為你睇咗幾多條片咧而加你幾多分嘅咁樣係啦，即係你都唔需要睇你個 project 特別同我講話我睇晒你哋啲片㗎咁樣，咁啊我哋唔會特別加分嘅，知唔知係啦？咁當然你唔睇咧，我哋都唔會特別扣分嘅咁所以你都唔使喺你個 project 特別同我講話，即係好坦白地同我講話啊，我冇睇到啊，唔好意思咁樣，咁就唔需要噶啦，咁就按你哋自己需要啦。咁啊呢個係做一個 support 嘅啫，咁樣係啦。咁啊喺我哋嘅網站啦，上面嗰個 training modules 嗰度咧，下邊咧已經有晒㗎啦。咁每一次嘅訓練工作坊咧就有3條片嘅，咁你可以按自己需要啦去睇嘅。咁因為我哋每一次嘅訓練工作坊咧，佢都會有特定嘅一啲嘅 training material 嘅。咁我哋都你見到有個叫 download training material 嗰度咧，你要下載咗嗰啲 material 咧，咁佢就會一步一步咁樣教你點樣去用嗰啲 material 啦，咁樣，咁嗰啲 material 咧同今次嘅比賽咧係完全冇關係嘅。咁你唔好以為，哎呀有人幫我揾咗啲資料啦，咁唔係嘅，佢純粹係真係 for 呢個訓練工作坊嘅啫咁樣。咁呢個咧我哋都放咗喺我哋嘅大賽指南嗰度啦。咁你哋都可以即係scan 個 QR code 咧去睇嘅咁樣。係啦，咁我哋下一次嘅訓練工作坊咧就會喺下個星期6啦，咁同樣時間咧2點去到4點啦，咁就喺城市大學啦。咁我哋確實嘅地點會稍後公布，因為咧我哋啲課室咧都比較 full 啊，我哋都仲喺度 confirm 緊究竟用緊邊個課室咁樣。係啦，咁我哋下次咧就會由香港中文大學啦政務及政策科學學院嘅副教授黃偉豪教授咧，去同你哋講下咧，究竟你哋有個比賽嘅子課題啦，咁究竟你哋點樣由個問題去真係去到咧去 plan 你哋成個分析嘅嗰個過程啊，咁樣同埋要揾啲乜嘢相應嘅數據咧，咁樣咁啊黃教授咧下次就會同大家去講下啦，咁樣。咁都係重複一次啦。我哋所有嘅訓練工作坊嘅語言咧，都係會用廣東話嘅。咁我哋咧所有嘅訓練工作坊嘅錄影同埋我哋一啲課堂嘅即係 PowerPoint 咧，都會上載去我哋嘅大賽 YouTube 啦、網站啦，同埋用電郵咧或者 WhatsApp 咁樣發放翻俾各位參賽同學嘅。咁大家咧都可以按自己嘅需要咧去帶你哋嘅電腦或者你哋嘅平板電腦啦咁樣。咁我哋除咗第3個工作坊咧，因為第3個工作坊咧就會我哋有上次都有講咧，就係有一間專做一啲空間數據嘅公司咧，佢哋會特別過嚟咧去教大家點樣去即係用一啲或者製作一啲空間數據啦咁，同埋咧佢到時候咧會俾每隊咧會有2至3個咧免費嘅 license 俾你哋嘅，咁你哋之後咧比賽都可以繼續用呢個 license 咁樣。咁到嗰陣時候咧，我哋就即係你哋可以都仍然可以自己帶自己電腦，但係我哋到時候咧就會喺城市大學嘅電腦室嗰度去進行呢個工作坊嘅咁樣，係啦。咁啊，同埋咧就係如果你因為有啲事咧未能出席我哋嘅訓練工作坊啦，咁你都係需要用電郵咧提前咧向我哋嘅籌委會咧去請假嘅。咁如果你冇特別請假啦，而無故缺席咧，咁就會有機會影響到你隊伍嘅分數啦咁樣。咁所以你就即係各位同學都提一提你哋嘅組員，如果佢哋預先知道下一次咧佢真係出席唔到嘅話咧，咁就要提前同我哋請假啦咁樣。係
係啦，咁我哋有咩任何嘅資訊咧，都會喺我哋大賽嘅網站嗰度去公佈啦，咁樣咁，所以大家可以隨時咧都去留意住我哋成個嘅網站咁樣係啦。咁同埋我哋上次都有講咧，就係我哋成個比賽嘅一啲嘅主要嘅規則啊，或者一啲嘅你哋 project 啊，你哋成個比賽分兩部分噶嘛，就係個 report 同埋你哋個 present 啦，入邊嘅一啲嘅即係嗰個規定咧，全部都喺晒呢本大賽指南入邊咧講明㗎啦。咁你哋咧有需要咧都可以去即係我哋網站啦，或者去而家 scan 呢個 QR code 咧去睇翻入邊一啲規例嘅咁樣係啦。咁我哋上一次嘅嗰個大賽簡介會嘅嗰個片段咧，我哋之後都會上載翻去我哋網站，咁你哋都可以留意翻，因為我哋咧上次都有播到2條咧係上年得獎嘅即係同學佢哋即係錄製嘅一個嘅 presentation 啦，咁你哋可以參考下佢哋嘅嗰個即係方法啦，咁樣係啦。咁咧，如果冇咩問題咧，我哋今日嘅工作坊就嚟到呢度差唔多完結啦。咁如果咧我哋咧就有2個 WhatsApp group 啦。咁如果咧你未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咧，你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咧就入翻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啦。咁我哋咧有咩嘅資訊咧都會喺呢個 WhatsApp 裏邊咧去隨時去發放啦。同埋你哋如果有咩問題咧，都可以隨時咧去喺個 WhatsApp 啊咁樣去同我哋講嘅咁樣係啦。咁有冇同學仔有啲咩疑問？冇係啦，咁啊，記住下一次嘅訓練工作坊嘅時候咧，大家就要揀定咗你哋嘅即係你哋嗰個小組咧要做嘅嗰個題目啦，咁樣係啦。咁如果冇問題咧，咁我哋就下一次再見啦，係啦。咁多謝你哋今日參與。